牙牙學語，睡前小故事。Hello， 小朋友，我哋今晚又繼續聽聖經小故事啦喎。前2晚我哋就講咗關於耶穌嘅故事啦。今日我想再介紹多一個人俾你哋認識啊。佢個名叫做約翰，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呢？有一日，神派咗天使去揾撒迦利亞同埋佢嘅妻子伊麗莎白。天使同佢哋講話：你哋將會生一個仔仔，你要將佢個名改為做約翰啊！佢將會令到好多人嘅內心再次轉向神，相信神㗎。媽媽伊麗莎白聽到天使嘅呢個消息嘅時候，佢好開心又好驚訝。原來伊麗莎白年紀已經好大，但係佢竟然可以有 BB， 其實佢真係好開心啊！而過咗6個月之後，伊麗莎白嘅親戚瑪利亞，亦都即係耶穌嘅媽媽，佢都有咗 BB 啊！等我考下你哋先。伊麗莎白要生嘅仔仔叫咩名話？約翰，冇錯啦。而瑪利亞要生嘅仔仔呢，就叫做耶穌，冇錯啦。約翰出世並且長大之後，佢住咗喺曠野好多年啦。佢就好似舊約嘅以利亞先知一樣，着住駱駝毛嘅衫，又帶住皮帶。你哋估下約翰食乜嘢嘅？原來呀，佢係食蝗蟲同埋野蜜噶。咁係因為佢住喺曠野嘅關係，同我哋而家所住嘅地方食嘅嘢都唔一樣噶。約翰呢，都係一個非常之愛神嘅人噶。當佢長大之後，約翰有一日喺約旦河嗰度幫人施洗話：天國近啊，你哋應當要悔改啊！而好多人都因為約翰咁樣講，而大家都嚟到佢嘅面前去認自己有錯有罪，亦都希望約翰可以幫自己施洗啊！小朋友啊，你哋知唔知道施洗即係乜嘢啊？有好多人未認識神，亦都未相信神嘅時候，佢哋犯下咗罪，做咗好多好多唔啱嘅事情啊！而施洗呢，就係人將自己投入去水裏邊，好似洗衫一樣，洗乾淨自己，亦都決心要相信神，係咁樣嘅意思啊！所以當約翰長大咗之後，佢就到處同人去呼喊講話：天國要嚟到，天國近啊！你哋要悔改啊！小朋友啊，你哋覺得如果有罪嘅人，做好多好多壞事情嘅人，能唔能夠去到天國啊？係因為咁樣，所以約翰先至咁樣去同人講，亦都叫人要去承認悔改自己嘅罪，並且去接受施洗啊！不如今晚俾個任務你哋啊！呢度有冇小朋友今日做咗曳曳嘅事，做咗唔啱嘅事，或者做咗一啲唔應該去做嘅事啊？如果有嘅話，不如我哋而家一齊喺我哋嘅心裏邊同主耶穌去悔改啦。如果你想用嘴仔講出嚟都得㗎，你可以講話：主耶穌，今日好多謝你啊，同我一齊返學，又賜下好好嘅食物俾我。但係呢，我今日做咗一啲曳曳嘅事情啊，我希望悔改，懇求
主耶穌，你都可以原諒我啦。小朋友啊，你哋都可以好似我咁樣去禱告㗎。神同埋主耶穌聽到你哋呢一個真心嘅禱告，佢哋一定會原諒，甚至好開心㗎。好啦，今日時間去到呢度先，聽日我哋再返嚟聽關於施洗約翰嘅故事，好唔好啊？聽日見，拜拜。